槍打中我個頭，我個頭一路流血，未停過。你就係 Yuki？ 冇錯，我就係嗰日無端端俾你喺鬧市度開槍打死嗰個女學生。我生前冇同你講過一句嘢，你可能對我把聲好陌生，但係我相信我樣你絕對係唔會陌生嘅。自從嗰件事之後，我喺1年內我冇忘記過你。我一直唔敢瞓覺，就係因為唔想發個夢我見到你。其實你知唔知？知，點解唔知啊？中國人講得好啱，陰陽兩極。喺你最驚